大家好，我係僵屍貓嘅阿Momo。今日呢，我要教大家整嘅係臘味蘿蔔糕。材料喺呢度。首先將蘿蔔切頭切尾同埋刨皮。將一半嘅蘿蔔刨絲，另外嗰半蘿蔔我哋切片，然後切條。乾葱頭切粒，冬菇先用熱水浸3至4個鐘，完全浸透咗之後，揸乾水切粒。乾瑤柱同埋蝦米都係一樣，先用熱水浸到佢軟身。乾瑤柱呢一塊葉我哋會搣走佢，因為佢比較硬身，會影響口感。搣走完塊葉之後，我哋可以將瑤柱搣絲。臘腸切粒。如果臘腸同埋臘肉買返嚟嘅時候係比較硬身嘅話，可以先用熱水淥一淥佢，等佢軟身少少嘅時候就會易切啲㗎喇。臘肉都係切粒，如果買返嚟嘅時候係有浸皮嘅話，記住要去咗浸皮先喎。
落少少油喺隻鑊度，等啲油熱咗之後加入蝦米。稍為炒香咗啲蝦米之後，就可以加入臘肉同埋臘腸。然後加入乾葱。等臘腸同埋臘肉啲油爆出嚟之後，加入冬菇，繼續炒香。然後加入瑤柱，繼續翻炒。等所有材料爆香咗之後，我哋拎上嚟備用。加入薑片，再加入蘿蔔條同埋蘿蔔絲。加入薑片嘅原因係為咗剔除蘿蔔嘅腥味。喺呢個時候，我哋會睇下蘿蔔出嘅水分夠唔夠。如果蘿蔔水分唔夠嘅話，我哋要加入100毫升嘅瑤柱水。呢一啲係啱啱浸蝦米同埋浸瑤柱嘅水。然後冚蓋焗5分鐘，等蘿蔔完全熟透。如果蘿蔔本身水分係足夠嘅話，咁就唔需要加100毫升嘅蝦米瑤柱水㗎喇。蘿蔔差唔多熟透嘅時候會變半透明。喺呢個時候加入啱啱炒香嘅材料，繼續翻炒。兜勻咗之後就可以落調味料：雞粉、胡椒粉、麻油、糖、鹽，我哋兜勻佢先。炒勻咗之後就可以熄火，拎起啲薑片，倒入過咗篩嘅粘米粉同埋燉麵，快速撈勻佢。撈勻之後喺模具掃油，將炒好嘅粉團倒入模入邊，用膠撥壓實同埋整平個面。放入水波爐，蒸之前記得加水喺水格啊！如果用明火蒸嘅話，用大火水滾蒸60分鐘；如果用水波爐嘅話，就用純蒸功能蒸75分鐘。因為呢一部機嘅純蒸功能最多係可以調校到25分鐘，
所以我哋要重複呢個步驟，直至到75分鐘先至完成㗎。出爐之後喺面頭加啲芝麻，咁就會香好多㗎喇。一個又足料又香口嘅蘿蔔糕，咁就完成㗎喇。大家不妨試下。鍾意呢條片嘅朋友，記住 subscribe 僵屍貓，留意下我哋有冇出新片啦。拜拜。